㗎。咁佢而家咧就係排第啊。好啦，預備出發啦！所有嘅車輛已經預備啦，紅燈一熄咗就開始起步㗎啦。好，開始！哇！個奧迪好快喎，奧迪喺第5位搶咗出嚟啊！哎呀，喺內欄殺上啊！而家咧爬咗2架豐田啊，進佔第3位啊！雅迪果然不同凡響啊！咁有架車咧起唔到步，應該係坡反啊！哎，有架車撞咗，睇下邊個先。有架車喺第一個彎已經係撞咗啦。咁啊，係啊，白加利嗰個福特啊！真係一起步就咁樣啦，佢俾人逼咗埋去啊，真係慘啦！唉，咁啊，好可惜啊，北吉車。好啦，好，而家咧睇翻形勢先。咁啊，寶馬咧就第一架帶頭，1-3咧都係寶馬啊。第2咧就係呢個雅迪啊。貝拉，哎呀 ，Rui 啊，爭啲係甩尾，冇嘢，冇事。咁啊，帶頭咧應該係阿蘇柏嚟㗎。啊，真係啊！阿 Win 國學都話佢係最危險嘅對手，果然俾阿蘇柏搶咗出嚟先，跟住咧就奧迪啦，再跟住咧就係阿 Win 國學啦，然之後咧先至見到咧2部豐田嘅，咁啊似乎阿宗師咧就係慢咗少少。3部嘅比拉都幾犀利喎，起步嘅時候咧排第5㗎，但係而家搶到上嚟第2啦，直逼前面嘅寶馬。咁即係話咧，呢個雅迪咧保持一個爭勝機會啊！咁啊，雅迪咧個車頭玻璃係裂咗少少嘅，大家睇下熒光幕嘅右手邊，咁應該對佢冇乜影響㗎。好啦，21號蘇柏首先係進入摩羅園，咁啊緊隨其後嘅咧就係一個貝拉或者翼啊。咁啊，呢一位咧就係來頭好猛㗎嚇，就今年嘅英國巡迴賽嘅冠軍啊，個房車總冠軍啊，佢曾經嚟過澳門鬥過3級，就獲得總成績係第4嘅。當早幾年前喺80年喺呢個90年代嗰個初期。好啦，比拉啦，一直係跟住蘇柏。冇錯啦，而家稍為吃虧嘅反而係豐田啊，2部豐田咧第4、第5位啊。21號跟住係3號啦，跟住22，跟住咧就應該有 Tom Cruise。哎呀！哇！咁啊慘啦！咁啊睇下先。嗱，見到喂，呢部係陳國興啊，藍色嗰部咧陳國興架車應該係撞咗埋去欄，跟住後邊啲全部頂住晒。唉，阿 Rui 慘啊 Rui。國興29號嘅。咁啊撞到佢㗎啦，後邊呢架咧就係阿麥嘉興啊，琴日啱啱攞咗超級跑車賽冠軍㗎。嗱，睇下佢點樣撞先。陳國興，唉唔夠轉啊，直情撞咗埋去，咁啊令到後邊2部車亦都俾佢阻住咗啊！唉，非常之可惜啊！好啦，睇翻領前嘅形勢，1、2、3、4位，好啦，哇，高雄嚟啦，唉，暫時仲未得，嗱呢部車咧真係喺阿貝拉嘅車尾㗎。入葡京灣又有後又有鏡頭喎，犀利啊！哇 ，Win 國學咧不甘啊落後喺呢個第3位，佢想話趁住喺呢個大直路嗰度咧，就係喺葡京灣之前就想抽出嚟，但係咧呢個咧英國呢個房車冠軍啊，即係今年嘅房車冠軍啊，俾幾彈都食咗佢條線，唔俾佢過。咁而家咧都係咧2部寶馬咧就夾住一部咧就係奧迪㗎，咁啊反而2部豐田咧就係慢咗少少啦。好添難啊！見到雲高落入過彎。咁2部豐田咧就2號嘅基斯頓神啊第4啊，1號嘅古倫啊第5啊。蹦咗埋去少少喎，應該冇問題啩？蘇柏，哇，好盡啊攞呢彎啊！第3架車好近啊，你睇到2架寶馬就夾住一架奧迪啊。咁啊後邊咧就係基斯頓神啊追到好近嘅，2號車就係豐田嘅，反而咧1號古倫咧就係比較上係落後咗少少啦。好啦，勾貼咗啦，前面嗰3部車啫。比拉一路係咁追啊，蘇柏啊！咦，見到咧豐田好似係放離咗少少咯，俾人。哎呀，呢
哎呀，慘啦慘啦，蘇柏慘啦！哎呀，慘證明啦！地面係有油跡啊，應該係地面有油跡啦。係啦，本來若果係咁樣，真係害啊，真係害得佢慘啊！呢個大頭車，再甩甩甩添啊！就係頭先嗰幾架陳國興嗰幾架咧，就可能有啲油跡啊！係啦，而家就變咗啦，就俾阿比拉咧就搶咗出嚟啦，就趁住呢個機會啊！比拉都好嘢啊！佢你撞我唔撞，我要超前。咁而家睇下蘇柏嘅車頭咧有冇轉位得好緊要啦，睇唔睇到先嚇？仍然就係影住比拉同埋雲高樂，蘇柏嘅車咧正話落八甲灣咧就係撞個車嚟㗎，睇下會唔會入維修站咧？咁啊，我諗蘇柏嘅車咧都係少少嘅啫，應該冇咩大意外㗎。冇入啊，繼續去啊蘇柏，冇入維修站。咁而家兩部寶馬咧繼續喺公務人跑道就係角逐㗎。而家帶頭嘅發現就係阿迪，睇到啲高手過招啊，食位食得好靚㗎啲線，你睇下。哎呀，又一架啦！呢度真係有問題啦。證明真係有問題啊！大會啲工作人員啊，呢架咧就似乎咧應該係哇華連達啦，慢慢嚟啦，藍色嗰個啊。快啲！咁啊，前邊嗰架咧應該係阿坡反啊，范國平嗰部車到㗎啦，就嚟嗰啲車嚟到啊，帶頭啲車俾你咁樣累一累啊，好慘㗎。咁其他車咧經過呢度一定要非常之小心，因為塊夾彎咧一頂住咧就完全係 block 住條路，係冇辦法係再進行比賽㗎啦。好啦，咁咧就而家三大車隊咧，第一、第二、第三各有一部啊。咁但係2號基斯頓神咧稍微落後咗少少。寶馬車隊咧就將希望寄託晒喺呢個嘅溫高雄身上嘅 Winco 學嗰度啦。3部車尾啊，嗱，我哋安咗個錄影機咧，嗰個 camera 咧就喺後邊嘅，咁所以好精彩。你睇到咧就係阿溫高雄咧喺後邊咧左穿右插想過去嘅。好啦，差唔多嚟到法甲灣啦，咁啲車手咧亦都係要特別小心啊！正話蘇柏咧已經係累一累嘅啦。雲高樂22號，咁睇下呢度咧會唔會又有問題出現啦？係啦，喺呢度希望唔會啊！如果唔係咧，呢場賽事就哇拍失黃旗，哇，小心啊！係真係要小心啊！哇！車手專登揀一條路咧，係冇英泥嘅嗰條路嗰度。咁啊，我哋真係要留意一下咧，就係22號同埋3號嘅點樣大家互相鬥法。咁啊，阿 Winco 學咧就千方百計咧就想咧係啊，想抽出嚟過佢嘅，但係咧呢個咧呢個3號車咧係啦，Winco 學嘅車啊，閂住佢嘅。呢個就攝影機就裝 Winco 學嘅車嚟嘅。野號嘅蘇柏咧落到去第6位啦。咁啊，兩部豐田咧就跟得幾辛苦喎！而家雖然喺第3、第4位啫，但係已經拉開咗一段嘅距離啦。OK，又去到大直路啦，咁啊睇下冰狂點樣抽頭出嚟先。嚟咯！哎呀，成架車有機會，有機會，有機會啦！應該過到啦，見到大家食位食得睇下過唔過到？鬥遲收，應該過到啦。哎呀，比拉唔好入錯啊！哎呀，哇，好精彩啊！呢場車好精彩啊！哇！呢啲真係高手大比拼啊！喺葡京灣之前咧，左穿右插，又係喺度等緊呢個機會啊！好啦，名次有啲變動啦，而家帶頭嘅就係22號雲高樂寶馬，咁跟住咧就係3號嘅雅迪比拉。咁正話比拉嘅時間咧就係比較快啲啦，2分31秒啊！越嚟越快啦，咁啊只係進行咗3個圈嘅賽事啊，咁啊已經係即係有1秒1秒咁樣係進逼啊！冇錯啦，咁啊而家呢個雅迪嘅車尾嗰部攝影機就冇乜作用咯喎。頭2車咧都係安排咗呢一個攝影機喺架車裏邊㗎，可以睇到車頭啦，或者係車裏邊同埋車尾都有啊。而豐田嗰個2號嘅基斯頓神亦都係追到上嚟咯喎，頭先個距離咧拉近咗啊，睇落去。希望可以再追貼啲啊！係啦，見到啦，又去到法甲灣咧，一個危險嘅彎角啦。咁啊睇下啲高手咧過呢個彎嗰時咧，究竟係點樣處理啦？黃偉昌啊，應該就係陳國興同阿麥家興兩個撞嘅時候咧，就漏咗啲嘢喺個
喺個跑道上面係咪咧？好啦，睇下先。哎呀，好小心啊，好小心啊！已經窄嘅啦嗰度啊，仲更加窄啦，轉起上嚟。好啦，呢個咧就係另一部嘅雅迪啦，中斯而家排第5位。原本領先嘅蘇柏咧仍然緊守嗰個第6位啊。咁啊啦，但係咧就同呢個中士咧有3點幾秒嘅距離啊。當雲高樂過咗比拉嘅之後咧，個距離掹開咗喎。冇錯啦，拋離咗同一個比拉帶頭嘅時候，同佢嘅距離咧就完全唔同啊。反而嗰兩架豐田咧就係兩架拍埋咗啊，咁比較上咧係個距離係近咗啦。時間亦都快咗啦，2分30啦。冇錯，一個好快嘅時間啊！仲未見到蘇柏架車喎，仲未入鏡，仲未到。蘇柏入廠啊，唔怪得見唔到佢啦。蘇柏入廠啊，冇錯啦，係入廠啊，真係好可惜啊！呢次。咁佢嘅尾翼咧就似乎都歪埋啊。真係可惜啊，因為俾呢個意外啊，喺發傑灣嘅意外咧係造成啊，地下有油漬。蘇柏真係冇乜運啊！呢幾年啊，即係嚟到澳門咧，就呢幾年都係成績都係普普通通。哦，咁啊，今年亦都車隊經理就似乎係示意放棄比賽喎。嗯。如果咁嘅情況，即係可能第2個回合佢完全唔出㗎咯。咁啊，而家變咗Wingo學咧，就係寶馬車隊嘅唯一嘅寄望啦。咁啊，佢而家暫時係領先嘅。嗱，講翻本地車手啦，暫時嚟講咧，就應該係關兆昌應該係成績最好啊，應該排第6位啊。咁啊，跟住咧就係潘炳烈啦，就排第7位㗎。咁呢兩位車手嚟講咧，喺咁多一流車手裏邊咧，咁佢嘅成績都係相當好㗎啦。頭車同2車距離咧都有1秒多啲，大家都可以喺呢個熒光幕度睇到佢哋嘅距離㗎啦。22號車嘅雲高樂，跟住咧就係3號車嘅比拉啦。又到呢一個之前呢，就係蘇柏出現，又有架車咧，又一架。咁啊益晒3號。似乎又係陳國興喎，又係陳國興，冇錯啦，又係陳國興啊。冇錯啦，第2次撞埋啊。哦，咁啊益晒後邊阿 Christensen 啊 Form 啊，全部等佢可以追翻近啊。咁啊，對於觀眾嚟講都係好事嚟㗎。之前就唔可以喺條直路度咧，連續見到成3、4架車咧都係頭車嘅。發覺灣好有問題啊！水塘灣4架車嘅距離咧都唔係話太遠嘅啫。頭嗰3架咧都係3大車隊嚟去鬥法啊！寶馬鬥柯迪，跟住咧柯迪又要鬥豐田啊！不過頭嗰兩架車咧都係冇自己嘅隊友喺度，爭得太遠啊！中士咧亦都上唔到嚟咧幫呢個比拉。埋葡京灣啦！從中都可以睇到啲動作啊！完全唔會話好似其他車手咁咧。捽到暈咁滯，手半就已經係可以入咗呢個葡京灣。嶺南灣，雖然咧就喺呢一個發傑灣度阻，不過咧仍然都可以掹翻開距離啊。頭先都講過啦，就係喺呢個發傑灣有好大嘅障礙啊，令到呢個車手都會出錯啊。地下嘅情況咧，就造成咗咧有啲危險出現。見到有啲慢車添喎，哇！睇住佢走啊，雲高樂啦，係咁走啦，上雙龍灣。阿維亞嘅奧迪好似跟唔上喎嚇。係啊，冇錯，硬係爭咗少少啊！你覺得主要嘅原因喺邊度咧？
我諗最主要原因係我諗呢位車手嚟講第一次嚟澳門啦，咁對於個路嚟講咧，個適應能力都係差咗少少。咁個 Winko 學咧就我諗嚟咗澳門咁多年啦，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就對於路嚟講咧就非常之熟㗎啦，已經係。咁我補充一下啦，呢位車手嚟過澳門鬥過3級嘅，同阿希爾啊 Winko 一齊鬥3級嘅，佢攞到個總成績咧就係全場係第4嘅2個回合夾埋，咁佢都即係當然佢都係對東望洋呢條路都熟，但係就冇阿 Winko 咁熟，因為 Winko 鬥咗好多年㗎啦。好啦，咁啊睇翻啦，佢哋3架車咧，都係呢3大車隊啊喺前邊啦，咁啊似乎嚟講咧都係咧阿 Winko 學咧就着數少少啦，因為佢始終嘅距離有成1秒幾以上㗎啦。咁啊第2咧先至係呢個阿比拉，再其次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基斯頓神啦咁啊基斯頓神亦都嚟過。溫高雄啊，我哋睇個溫高雄揸車嘅情況啊。好啦，咁啊而家我哋睇見咧就華連達咧同阿潘炳盧鴻標啊鬥得好緊要喎，喺第10同埋11位啊。睇下啲盧鴻標，影唔到，啱影唔到。盧鴻標好似過咗呢個華連達啦，係啦，真係過咗啦。嗱，唔經唔覺咧，賽事經已係進入第7個圈㗎啦。呢項嘅東望洋房車賽咧就係總共以夠2個回合咧嚟到分勝負。咁其實2個回合中間咧只係可以有10分鐘嘅休息加油時間，亦即係咧成場車咧係一氣呵成係進行㗎。咁而家領先嘅仍然就係22號雲高樂，跟住就係3號嘅比拉，而排第3位嘅就係2號基斯頓神。咁至於排第4嘅就係1號嘅古倫啦。咁而家2部嘅豐田呢，就係排喺第3同埋第4位，上屆嘅冠軍車隊。始終咧比拉都係過唔關嗰個雲高樂啦。雖然一直咧就係緊跟其後啊，但係都揾唔到嗰個辦法。雲高樂，咁而家咧寶馬車隊就係寄望佢㗎啦，睇下可唔可以咧就係力壓2支嘅大車隊啦，雅迪同埋豐田。咁由於咧佢隊友啦蘇柏不幸啊喺發緊彎嘅時候咧撞到車，咁而家嘅車咧就係已經泊咗喺修理站。咁其實車隊方面咧亦都係希望搶修蘇柏架車㗎，希望喺第2場比賽咧繼續可以出翻嚟啊，協助雲高樂咧贏今屆嘅東望洋房車賽啦。又有意外啦，華連達啦，華連達喺澳門嘅車手啊，頓頓咪啲人掉咗頭呢個海角遊雲啊，好可惜啦。咦，車頭冒煙喎，冒煙添啊！凹咗喎車門都話，嗰個左邊嘅車門要落車添，睇嚟咧唔能夠繼續比賽啦。咁其實呢架車咧，華連達咧對佢寄予厚望㗎，咁啊去英國特登係買翻嚟㗎，咁啊全新嘅車 Premier， 咁但係今次嚟講咧，我諗就成績咧就唔係咁理想啦。比亞拉又拉近翻喎，似乎咧就係支持近乎勇啦。咁又再追貼翻呢一個嘅雲高樂啊，雲高樂啊。嗱呢個圈嘅時間咧，比拉做得好快啊，2分30秒6啊，係今屆比賽咧暫時嘅最快嘅時間啦。但係其實咧雲高樂嘅時間亦都係唔慢㗎，2分30秒7。換言之咧，比拉嘅時間只係比雲高樂咧正話嗰個圈係快到0.1秒都唔夠㗎。頭先我哋見到啦，阿雲高樂啦喺呢個又見到佢有少少好似舊年咁啦，又蹦一蹦爛㗎，哇！又好似見到佢有啲嘢又飛咗出嚟咁樣嘅喎，唔知係咪啊？真係好犀利啊！佢呢個車手咧，真係嗰條路咧，真係俾佢玩盡晒㗎咁啊，佢喺呢個上邊嗰條路咧好熟㗎，你睇佢，哇！攞啲彎位咧，真係貼住佢㗎。好搏啊，2個都係黐實條欄去啊！咁正話講過啦，雲高樂曾經喺舊年嘅第1回合咧，亦都係贏過嗰個第1名㗎。可惜咧，第2回合咧，因為架車有問題咧，而未能夠係攞到嗰個前3名，放棄比賽啦。咁睇下今屆咧，可唔可以係重奪失落嘅冠軍啊？最快嘅時間啦，比拉2分30秒6啊！正話第7個圈係做到。咁而家翻嚟咧，就會係完成第8個圈嘅比賽㗎啦，亦即係咧第1回合咧已經係接近完成咁滯㗎啦。或者
會睇一睇啦，睇下今個圈嚟講咧，就呢個22號車同3號車能夠咧係做得更快嘅時間啦。咁因為試車嗰陣時咧，佢都係能夠做到咧係2分30以下嘅，2分29啊、28咁樣㗎。咁我而家睇緊呢個圈嚟講，睇下 Winko 學咧能唔能夠做得更加快嘅時間。似乎轉嗰個彎已經係適應咗咯，嗰啲車手都係嚇。好啦，又嚟到啦。只要頭3架車咧同第4架車咧就已經距離遠咗啦，因為排第4位嘅1號車嘅古倫咧，佢嘅時間咧突然間慢咗㗎，咁啊跑到2分37左右㗎，一個唔快嘅時間啊，咁啊我諗係咪中士咧應該會追到佢㗎？咦，更加快喎！雲高樂嘅時間啱啱轉嗰個圈咧2分30秒3啊！而比拉亦都係2分30秒3啊，不過嗰個時間方面咧，只係差咗千分之幾秒咁滯啊！好啦，呢架咧就係12號嘅華連達啦。咁正話呢個車有問題㗎。而家又可以行得翻咯喎，喺呢個海角遊雲嗰度啊！我相信咧，佢可能會翻嚟，起碼都翻嚟大案頭前面先啦。搶收之後咧，希望第2個回合咧都仲可以出去玩下嘅。哇，好問啊，攞得真係。咁呢項嘅東望洋房車賽咧，最佳嘅圈速時間咧就係92年啊，舒內達係做到2分29秒74。咁而家咧雲高樂嘅時間咧相差係好少嘅啫。咁睇下咧可唔可以做出一個新嘅紀錄時間啦？相差只係0.9秒啊，比拉同埋雲高樂。係啊，咁啊雲高樂咧喺試車嘅時候咧已經係可以做到2分28秒94㗎啦。咁啊已經可以攞到個好快嘅時間。冇錯啦，呢個時間係好快嘅。咁啊雖然係話東望洋以往嚟講個紀錄咧就係哇你一食住另外一架寶馬。咁啊雖然我哋講過話係以往嚟講啊 Bernice Ryder 嗰個時間係2分27係嘛應該講到。應該係一個非常之快時間。2分29係啦。咁但係唔好唔記得嗰陣時嚟講咧係 TTM 冇錯啦。咁啊得嗰個馬力啊同埋呢個匹數都唔同嘅。係啊。咁如果計喺 Class 2賽車咧，就最快嘅圈速咧應該係舊年啊豐田 Corona 嘅不特啊。咁佢一個圈咧就係2分30秒279啊。係比而家溫高雄所做嘅時間係快咗少少。咁如果再溫高雄係俾對方咧咁樣逼法咧，有可能係創出係更快嘅圈速嘅喎。嗱，見到啦，8個圈完成之後啦，領先嘅仍然就係22號嘅雲高樂啦，跟住就係3號嘅比拉，其次就係2號嘅基斯頓神，再後啲嘅就係1號嘅古倫啦，5號嘅宗師同埋11號嘅關兆昌啦。果然係啦，嗱華連達咧就啱啱翻咗嚟啦，入咗廠啦，咁啊捱到翻嚟先，雖然係有少少意外。咁啊，翻到嚟整咧就好過喺海角雲嗰度等啦。好啦，睇下呢個圈咧會唔會時間更加快先？哇，好問啊真係！我呢個圈咧比較慢少少啦，2分31秒啊。其實嗰個圈咧，雲高樂同埋比拉大家都係差唔多，2分31秒8同埋2分31秒84啊。主要原因咧就有啲慢車咧阻咗佢哋喎。咁喺松山嗰度，哇！你睇真係爭啲插到沙板。摸一摸個旁撞欄就可以。由於大家嘅時間都好接近啊嘛，2分31秒84同埋85，咁所以咧個距離大家都可以保持翻咁多。哇！高手過招果然不同凡響啊！完全唔可以犯錯啊，少少都唔得啊！我諗而家個重點咧就去到咧，如果呢兩架車去過啲慢車嗰陣時咧，睇佢過慢車嗰陣時嗰個情況係點樣啦。咁啊，好自然咧就如果過得唔好嘅話咧，就會俾後邊嗰架車咧追近咗㗎。咁好彩咧，就因為今次咧就嘅比賽啊，出車嘅數目係比較少，而且咧冇咗一啲1600cc 嗰啲慢車，咁啊對佢哋嚟講咧就係比較容易啲處理嘅。喺上路寶馬相當靈活喎。我相信呢一點咧係同雲高樂咧就係嚟澳門嘅次數多嘅關係啦。就算呢一個澳門嘅東望洋跑道每一年都有改動都好啦，佢嘅適應能力非常之高啊。
講咧，證明而家主要係由呢兩架車啊，雲高樂同埋比拉咧就係爭勝㗎。最後一個圈，最後一個圈啦，時間就放慢咗少少。咁但係比拉咧就好似頭先所講啦，真係快咗啊！2分30秒52，而雲高樂咧就係2分31秒01㗎。咁兩部豐田咧就第3同埋第4位啊。其實佢哋兩位車手都盡晒力㗎啦，咁啊表現就似乎比舊年啊差咗少少。咁佢哋呢支車隊嘅老細啊管信秀咧，頭先都係修理站睇見佢都幾惆悵咁樣。咁可能咧佢都覺得咧，就因為今年又多咗一支車隊啦，雅迪啦嚟到係澳門出賽啊，令到佢哋爭勝機會又再減少。咁啊衛冕嘅機會咧就唔係太高啦。進入最後一個圈㗎啦，卓恭庭咁啊，剩翻呢半個圈裏邊咧，相信都會穩打穩紮啊！呢個鏡頭好精彩啊，可以影到雲高樂。阿維啊，佢個波箱係直列波箱嚟嘅喎。係啊，冇錯啊。推上推落喎。係啦。咁我諗呢個鏡頭係最清楚啦，你可以睇到佢點樣入波啊！咁啊，我諗好多人都希望有個機會咧，去揸下呢啲車嘅。揸唔到都可以偷下師啊！係啦，有啲鏡頭度可以睇到咧，啲高手係點樣利用啲波段啊，勾住呢個距離咧，相信都會係翻嚟我哋終點前面㗎啦。係啊，1/3個圈咋而家，只係剩翻1/3個圈啫。睇下溫高雄啦，係可唔可 Winco 學啦嚇，或者話逆雲高樂啦，有冇辦法啦係繼上次之後咧就贏得第一個回合冠軍啦。咁啊，大家都好想睇下佢咧贏咗之後會唔會開咗對門新隻腳出嚟，好似舊年一樣。好啦，第一回合咧將近衝線㗎啦，睇嚟咧雲高樂係啦，贏第一回合嘅機會好大啦。睇下時間方面咧，拋離第2位嘅比拉究竟有冇1秒鐘啊？哇，仲有相差咧只係0點幾秒嘅啫。係啊，一條直路。翻嚟咧就會完成第一個回合嘅賽事㗎啦，東望洋大賽最後一個彎啦。好啦 ，OK， 冇問題，冇問題啦。哇！呢場賽事啦，呢兩架車咧鬥得相當精彩啊，其實。好啦，時間先 Winco 學啊，開門啦！開到車門啦，唞下氣啦。22號 Winco 學咧就贏咗3號嘅比亞尼咧，就係0.79秒啊！咁咧呢個時間嚟講。但係咧，佢喺呢紮香港嗰個揸車手之中咧，我可以有機會嘅。成績好好啊，今場都嚇，暫時講排嚟7位。佢話佢肯定可以跑前6名嘅，即係佢嘅意思話唔計嗰幾個啦，佢全場我可以跑第6、第7咁嘅啦。而家佢係爭個關兆昌啫，爭關兆昌啫。咁啊其實講起關兆昌啦，關兆昌亦都相當厲害㗎嚇。咁關兆昌啊，1984年咧就贏咗呢一個。咁咧頭先阿 Michael 同你講過啦，隨時會識㗎。哇！就睇下邊個抽出嚟先。哇！又跑啦！哇！已經撞一架。哇！頭哇！溫高雄有身喎，掉咗頭喎。哇！睇下陣會唔會慢鏡重播先。哇！我諗興到出煙啊，簡直。出煙啊！本來帶緊頭嘅喎。仲有啊，佢得0.7嘅0.8嘅優勢嘅咋。係啦，唔知佢會唔會再起個步先而家。咁啊，基斯頓神。反而呢個2號車湯士車隊嘅車手咧，本來亦係排上一場嘅回合咧係排第3位，咁咪又掉埋頭停咗喺度啊！係啦，咁而家咪睇下第2，哇2架 Audi 上咗嚟喎！哇 Bradley Jones 好危險啊，爭啲入唔到呢個彎，呢隻可能胎未夠 warm up 啦。我哋睇翻起步先，點解先嗱？大家留心睇下，兩個拍一拍沙板先。哇！已經後邊已經撞到7彩啦，已經俾人拱到亂晒龍。哎呀！原來一拍嘅寶馬就俾佢揈咗埋去啊！陰公咯！哇！飛起一翻2滾半。喂，照計兩全着陸，照計車唔行得啊！即係經過咁睇咧，係兩架 Audi A4咁啊，同頭位啊碰一碰個溫高雄啊，咁啊掉埋頭啦。後邊個湯士又俾個 A4撞一撞個尾泵把掉埋頭嘅喎，又係。係啦，嗱，個 A4而家已經帶咗出嚟啦。比亞拿係啦，哇！咁啊，比亞拿咧頭先咧就夠壓榨啊，成個溫高雄咧掉出去，再彈翻翻嚟。咁而家車就擺咗喺度。係啦，我睇下佢哋會唔會紅旗先，因為始終壓條跑道壓得好緊要。喂，佢咁樣排嘅時候咧嚇，大家嗰個剎那間嘅判斷咧就唔係你就我嘅咯喎。係啊，冇錯，呢啲大家及埋冇得傾㗎啦，一定係即係
一定係蹦啊蹦㗎啦。因為其實咧，嗱我哋睇一睇先，咦黃旗兼有牌出咗係咩事先？不過而家咧仲未發現咧有呢個紅旗出現。係啦，咁啊冚唪唥都係黃旗，咁啊唔爬得頭，可能唔知佢會唔會係 hold 住咁行一個圈，因為點咧？因為所有黃旗可以一齊出晒喎。喂，就算你俾佢再嚟過咧，溫哥架車都唔知掂唔掂喎，咁樣個尾爛都好犀利啊！係啦，咁啊暫時咧仲係見到啦，比亞拿喺前面啊。咁佢隊友宗師啊排2位啊。Safety car 咧出咗嚟，即係 Safety car 就係個安全車。咁而家大家咧都唔係以比賽出道行進嘅。咁可能翻去再排過都未頂喎，因為啱啱係起步嘅啫嚇。係啊，同埋佢嗰度壓得太緊要，基本上冇可能可以清到嗰啲車。基本上頭先咧就有兩架車咧都好有問題。第一咧就係基斯頓成架車啦，第二架就而家我哋見到廿號溫哥呢架車啦。但係基斯頓成架車咧就唔係喺呢個應該喺嗰個右手邊嗰邊。係啦，嗱而家見到溫哥嗰架車打橫擺到個尾，其實已經接晒啦，因為佢揈埋去個欄嗰度咧，嗰下都幾硬下㗎。佢拍咗兩下，底下拍咧都冇，第二下一拍咧自然成架車揈咗過去。係啦，而家佢哋遊緊車河去翻前面嗰度照翻次序，即係唔排得隊睇下點先。頭先咧拍到咁埋咧，都嗰個大家都唔想係嘛？係啊，冇錯啦。嗱，佢咧可能咧就黃旗一個圈咧，等佢有時間嚟搞掂呢架寶馬，跟住咧佢一去翻綠旗咧就嚟㗎啦，就唔使再排啦。係啦，唔使再排過。咁因為如果佢哋咁拖落都有問題，因為好多車都係入夠油去啱行15個圈到，因為12個圈賽事咧一個圈出去 warm up 啦。咁跟住再另外出去 pit 嗰陣時有一個圈啦 ，warm 一個圈啦，加埋即係14個，咁再加到玩完之後有一個圈翻嚟，咁即係15個圈到嘅有嘅，校得好準㗎。咁呢啲車係咪有安差唔多嘅啦嚇？因為佢等路面清咗嘅時候咧就可以開始翻㗎啦。係啦，冇錯啦。咁呢個都有陣時有少少巧妙嘅呢度。嗱，開始佢已經踩盡油去㗎，其實已經開即係。一行就應該嚟嘅，因為如果佢一收咧，人哋一睇到綠燈踩就會過佢㗎。應該 safety car 入咗路啊，比賽咧係恢復正常㗎咯喎。係啦，冇錯，已經啲黃旗收晒，即刻嚟㗎啦。咁而家咧就比亞拿咧就一定喺頭位啦。咁啊銀灰色咁，哇蘇伯爬到上嚟喎，哇好犀利喎！果然不同凡響啊！咁啊，但係蘇伯咧第一個回合咧其實就已經即係輸咗啦，咁所以佢呢度點快都冇用啦。不過佢希望殺翻個回合出嚟威翻下咁嘅啫。我諗比亞拿就唔會同佢夾硬揮㗎，因為比亞拿咧應該穩贏呢場賽事嘅，已經第一個回合成績咁好。溫哥退咗落嚟咧，有呢個蘇柏咧係上嚟啦。就算俾蘇柏爬咗頭，我諗比亞拿就跟得貼去都贏硬呢場比賽啦。係啦，冇錯，唔使跟得貼啊，直情，因為佢第一個回合已經輸咗咁多啊嘛，佢由佢放咗佢都冇問題㗎。蘇柏當然即係構成唔到威脅，係完全冇影響對個賽事。咁但係當然作為職業車手唔可以咁㗎，一定要贏多啲㗎。咁但係如果佢咁樣有少少意外雙手拱送嗰個冠軍咧，咁啊真係會令我哋好失望啊！咁啊蘇柏都好嘢啦嚇，咁啊佢排位好後㗎嚇，佢咧係經過一個意外，跟住仲開始上嚟咧，搞一段直路咧，俾佢搶翻上嚟第2位啊！但係蘇柏冇辦法唔播啊，佢而家揸緊逆境車啊嘛，即係落後太多秒數。同埋佢而家就唔係話即係諗住贏嗰個搏，佢而家係判死無大害。係啦，因為第一個回合已經輸得咁離譜啊！呢個回合唯一嘅光彩就係第一翻嚟。係啦。因為比亞拿揸緊順境車，就算你過咗我唔緊要，我唔俾你甩得太遠都嗰陣。係啊，甚至俾唔係直情由佢甩，由佢放遠啊！我只要穩穩陣陣翻嚟，第2就已經贏緊成場賽事。因為畢竟喺10幾秒嚟講咧，喺賽車真係都好長嘅距離㗎啦。係啦，冇錯啦。發酵彎度一轉落嚟，嗰啲依然咧好多嗰啲沙嚇，翹起好多塵。係啊，啲沙其實一翹起後面啲車索晒入去咧就好傷嘅，因為啲車冚唪唥冇用風格嘅。通常嗰啲打直 engine 啲寶馬第4盤啦開始弱啦，一行得耐咧就其實就因為入咗污糟嘢，因為嗰啲沙比較重咧，跟個 airbox 喺前面入去咧就一衝就衝到最後個盤嗰度入去個氣缸裏邊，咁所以第4盤咧通常就係瓜先就係咁解啦。呢個 Snitzer 嘅大計啊，打俾佢啦。L9 即係仲有第9個 lap，P2 就即係 position 第2㗎嘛，即係你一排第2，仲有9個圈賽緊。
咁啊，總共咧就累積埋第一回合咧，而家已經係跑緊咧係佢哋嘅第16個圈㗎啦。咁呢回合過咗3個圈咧，就比亞拿、蘇柏同埋呢個宗師咧就係分佔咧頭3位。咁但係總成績上面咧可以睇到啦。喂，睇佢過唔過先？唔過啊，過唔到咯。咦，反而第4位嘅 Charles Grant 就上咗第4位喎，香港車手喎。佢個總成績係跳升到去第4位啦，係啦，冇錯，因為前面嗰兩架咧嚼咗兩個廠車出嚟，咁由第6位已經爬升到第4位 ，Albert Poon 啊跟住喺後邊。嗱，再睇翻係起步嗱點樣先嗱，拍住大家。其實咧就邊個拍埋佢先，我睇起上嚟，佢又拍翻佢。一拍4驅車穩陣啲。係啦，冇錯 ，Wing 學埋去拍佢先喎，其實。唉，鬥出火啊！係啦，跟住佢又拍翻埋去，甚至乎第一架掉頭嗰個 Tom 士咧，都係依家 A4 後邊隊去幫把掉頭喎。係喎，好似睇落真係喎。係喎，哇！兩個 A4 起晒火。似4驅喎，真係有少少惡啲喎。哇！呢個就係好貼啊呢下。頭先咁睇埋咧，明顯就溫哥鴻睇下埋料係啊，明顯埋料。同埋溫哥鴻因為想行條好少少嘅線嚟壓慢佢，因為溫哥鴻埋邊線其實咧。如果大家平頭嘅話咧，佢就裏邊線就唔係咁好。係個估唔到不堪一擊喎，啊！人哋回一嘢嘅啫，成日彈咗埋喎。啊，4驅拗你喐都唔喐啊！冇計啊，2個轆同4個轆啊！咁之前我都同 Audi 嗰個 Bradley Jones 我以前嘅隊友傾過，咁佢都話即係如果撞起上嚟，通常啲 Audi 都係贏嘅，因為始終個車咧係即係4驅咬住地下，大家蹦嚟蹦去咧，即係佢哋佔咗80% 優勢嘅差唔多。哇！咁啊，溫哥鴻咧真係陰功啦，咁就啊！如果可能大家唔問嘅話咧，就俾佢攝咗個頭位都唔係咁，對佢唔係咁大影響嚇，都係可以喺後邊追翻上嚟。係啦，冇錯。呢個戰直路咧一路始終溫哥鴻都對唔住啊，阿蘇巴都追得好貼喎，有可能抽出嚟啊呢度。前頭喺東方灣抽咗出嚟啊，已經過啦，應該過到啊呢下，肯定係裏邊線。誒唔係喎，未夠前喎，抽翻入去喎，哈，好嘢！比亞拿即係睇佢唔喐咁啊，其實又過去唔到。咁啊上山就冇得喐㗎啦嚇。咁啊嗱，咁就其實呢啲賽事咧較早前呢，第一回合咧蘇柏咧喺呢個法甲灣有個意外㗎。咁我哋同事阿張潮咧喺休息嘅時候問過佢喎。嗱，交俾你啊，豪仔。好唔該晒。咁啊頭先咧就同過，而家打緊東岸人大賽21號車。英國籍嘅蘇柏傾個偈，咁啊問翻第一回合啊，點解法橋灣咧就炒咗車嘅？咁原來我就話，因為頭先過彎嘅時候啊，佢對咗沙石，令到佢嘅車失控咗㗎。咁啊後尾咧而家退出咗，但係問佢喺第2個回合咧，我好有信心啊，再出戰翻同埋爭取更好嘅成績㗎。咁啊暫時係咁多，依家仲有乜其他車手再同大家報道下㗎？唔該晒。好啊，唔該你啊。咁啊如我哋咧係所料啦，咁啊蘇柏自己都話咧，因為有啲沙冚咗度咧嚇，令到佢入嗰彎嘅時候咧就失咗控。咁啊蘇柏真係好嘢啊，有信心啊！佢聽到佢同阿豪仔話咧，佢第2回合咧一定有機會啊！估唔到咧，而家咧就真係咧係追得上嚟，想勾住走啊！真係好緊啊！盤死無大害啊！咁啊總成績咧要係2回合計，即係總係24個圈嘅賽事啦。咁而家已經跑緊啦，佢哋總成績係第17個圈。咁啊比亞拿就喺總成績排第1啦。咁啊宗師係排第2位㗎。咁啊古林排第3位，呢個係總成績啊。咁但係而家現場所見咧就係呢個蘇柏咧就同呢個比亞拿鬥得好緊要啊。咁啊宗師係排第3位，關兆章喺呢個第4位啊，古林咧喺第5位。誒又有個車牌，有啊搞掂咗喎，呢個係邊個？大迪斯啊，係啦，嗰個葡國車手，私人車手嚟㗎，呢個38。咁喺賽道中間都幾危險㗎，彎角位。係啊，佢想褪後褪唔到，入唔到後波。啊，你啱啱過到嘅。呢個應該係啦，松山上邊嗰度啊。因為嗰啲 sequential 波想入後波係有少少困難，要抽起另外一個 lever 嚟入嘅。即係唔係喺同一個 lever 裏邊，但係佢另外有個掣抽起嚟入，咁好多時即係入後波係有少少困難㗎。仲有幾個 lap？話翻俾個車手知，等個車手知道自己而家咧，即係前邊有邊個，後邊有邊個咁嘅。最快圈速，哇 Super 果然犀利啊！2分32秒，咁可以明顯睇到跑道已經慢咗啲啦。咁呢個2分32秒咧就係呢一個回合嘅最快圈速。咁但係比對咧上一個回合咧，溫哥鴻喺第10個圈速做過2分30秒16咧，都係慢咗咧，係差唔多接近2秒。嗱，我哋喺呢個比亞拿個尾相機嗰度睇到咧，其實唔係真係跟到咁貼㗎，喺 break 嗰度。咁啊，可能一上重新比亞拿又放佢些少㗎咯喎，4驅車。係啦，冇錯，同埋即係舒服好多，啲胎唔使傷到咁緊要。
A4 唔係加咗磅，可能呢個尾個鏡頭見唔到阿蘇柏喺後邊添。一個圈啊，車都冇得睇啊，肯定。咁為咗咧係大家個可觀性咧，亦都要有啲條例咧係即係彌補翻啊。但係我哋覺得咁嘅條例有陣時咧就懲罰啲好嘅機器或者懲罰啲好嘅車手。因為四驅即係天生咧，基本上喺物理學上咧就先進啲就好啲嘅，咁冇理由夾硬 ban 佢。第二啲車行應該咧學下做四驅車，嚟一樣用同樣嘅機器啊嘛。即係應該係提升個賽事嘅水平，唔係話降低佢嗰個，唔係限制咗佢個功能啊。冇錯啦。咁啊，經過咗啦，喺嗱呢個回合經過咗5個圈咧，就比亞拿啦、蘇柏啦、宗斯啦，依然係咁嘅位置。咁而家所見咧，佢哋喺第5個圈嘅跑緊㗎，翻嚟啦入翻直路咧，就係第6個圈嘅賽事啦。總成績方面咧，仍然比亞拿第1位啦，宗斯第2位，古林咧係第3位㗎。嗱咁直路咧，始終咧又都唔係跟得咁貼喎，冇同頭先冰河咧追得咁貼啊，爭咗一段距離喎都係。溫高雄又狼啲啦，嚇速度又快啲喎。嗱呢個咧就係比亞拿個 pit 牌啦 ，P 就即係冇嘢，即係你第一。咁啊 L6 即係第6，仲有6個圈去行 lap，L 就即係 lap，P 就佢嘅位置啊，個 係啦 ，P 就 position 啦。好啦，咁而家咧就係最快圈速咧，呢個比亞拿又係做快咗啦，快咗2分31啦，比佢頭先2分32又快咗少少。不過我覺得比溫高雄同阿蘇出嚟啦，睇睇先啦，睇睇唔得，都係做下樣嚇佢啫。又勾住走啊！不過我覺得蘇柏同溫高雄兩位車手嚟比咧，我覺得溫高雄比蘇柏真係狼啲啊，蘇柏比較穩陣啲嘅喎。冇錯啦，或者溫高雄可能個表演欲強啲啦。咁啊，不過咧就而家咧都係呢一回合咧睇呢，就而家咧蘇柏咧同呢個嘅 Biella 啦。而家鏡頭所見呢兩架車咧都做到2分31秒幾喎，咁啊比第一回合咧就係慢咗的咁多嘅。咁啊呢兩架車非常之好睇啊！由一路松山，我諗已經鬥足咁多個圈㗎啦。咁咧即刻落大直路咧，我肯定咧阿蘇柏亦都會企圖咧再度希望咧係百旗啦。百旗嘅意思咧就係前邊有慢車啊，今年嘅一個新嘅指示嚟嘅。嗱有架車慢咗啦，又係陳國興嗰架。陳國興咧呢個嘅寶馬318啊，凡係有車喺跑道上面慢咧就會出白旗㗎。咁啊，同以往嘅旗號咧就好似有少少分別咁啊，因為通常以往咧有白色嘅旗號喺度咧，就代表咧喺跑道上面有救傷車嘅出現啦嚇。咁所以咧今年咧，大家會覺得好出奇㗎，好多個規例啊或者各樣嘢咧都好似特別改咗咁樣，所以千祈唔好以為咧跑道上面咧係有救傷車嘅出現。睇翻喺跑道上面啦，仍然都係3號嘅比拉帶緊頭㗎。而後邊咧緊隨其後咧就係21號嘅蘇柏啦。如果係雲高樂就好啦真係。可惜就係蘇柏。係啦，咁啊如果係雲高樂嘅話咧，呢個距離係絕對唔成問題啦。已經係咧完成咗19個圈㗎啦，換言之咧只係剩翻係5個圈咧。東望洋房車賽嘅2個回合24個圈就會係完成㗎啦。呢度睇下得唔得先，蘇柏黐住啦。睇下可唔可以趁嗰個氣流咧抽出嚟啦，蘇柏。咁其實咧蘇柏亦都係蠢蠢欲動㗎啦。嘗試啦，得唔得？唔得啦，慢啦。比拉應該可以入翻啦，係啦，冇錯啦。佢已經係盡量喺東方灣之前呢，就係一定要黐貼咗個尾咧，先可以借助到尾流出咗呢個大灣咧，先至可以係喺大直路方面咧，先至可以可能喺尾段先過到佢。咁但係咧，都係唔得，作出多次嘅嘗試㗎啦。咁啊，仲有幾個圈嘅，唔緊要啊，仲有成5、6個圈。做出嚟嘅時間咧2分31秒49，咁但係咧都係唔夠啊！雲高樂啦喺第一個回合裏邊所做出嚟咧係快㗎，咁啊2分30秒16㗎。嗱，雖然而家蘇柏係追緊第2位啊，但係其實嗰個總名次方面呢，蘇柏係入唔到嗰個總成績嘅頭10名之內啊。咁而家排第2位嘅係5號嘅宗斯啊，總時間嘅成績嚟計。咁至於排第3嘅就係豐田嘅1號啦，古倫。跟住呢就係香港嘅關兆昌啦，11號。哇！呢一架呢，夜9號呢，就女人不淺啊！呢架車真係要所以
翻返入去 pit 度都好嘅嚇。留意佢個車頭咧，就左邊同右邊都已經係全部傷痕累累係啊，冇錯啦，佢曾經2次啦。東望洋大賽啊，咁啊第2回合咧已經跑咗第7個圈啦，咁啊成績係不變啦，咁啊比亞拿排第1位啦，咁而第2位咧依然咧係追緊佢嘅蘇柏。咁啊，阿 Michael 話咁講緊呢架 Audi 咧就哇價值不菲嘅喎。係啊，冇錯，佢375萬 Dodge 嘛，咁啊即係比亞拿揸住呢個係啦，冇錯啦，咁啊即係200幾萬港紙啊，咁佢呢個就96年車，而家Jones揸住嗰個95年車咧就慢少少，咁96年車係全家由 Audi 廠製造嘅，就極之即係製作精美啊，簡直係。咁啊，所以後邊嘅寶馬追到索氣都追唔到。見到咧，佢已經爛咗個倒後鏡喎，左邊嘅倒後鏡喺頭先松山某地方可能即係太貼咧，就係坑甩咗啊，批咗佢啊。係啊，比亞拿嘅 A4 啊。係啦，冇錯啦。哇！呢下好似話可能會過到啦，可能會過到啦。哎呀，都唔得，都得先。係，都係冇辦法。不過但係葡京灣咧，可能蘇柏又會試一試嘅。蘇柏試過幾次想抽出嚟啦，入唔到啊。係啦，佢比亞拿好正，佢抽開少少條線咧，等蘇柏再要食翻啲風。咁啊變咗啲風阻又慢咗，你睇到即係雖然 double brake 嗰度追近，但冇辦法過到，都係要乖乖地跟住彎，都係睇到過唔到啊！係啊，冇錯啊！我哋睇好似好容易，但係喺佢哋嚟講咧，即係根本嗰一個車位嘅距離啊，真係要撞同唔撞嘅分別，因為佢哋已經用到盡晒每一寸嘅路面㗎啦。咁就算真係過到，而家揸緊逆境車都唔可以贏到比亞拿，因為佢已經落後成30幾秒㗎咯喎。係啊，比亞拿根本冇必要去同佢搏啊！咁啊，甚至乎喺總成績咧，呢個比亞拿同而家總成績排第2位嘅中斯咧，都有成8秒幾嘅距離啊！咁啊，所以咧變咗好穩陣㗎啦，比亞拿只要唔好咧因時退出賽事啊，咁啊保持翻嚟咧，應該係攞到呢個總冠軍。冇錯，因為2段賽事加埋成績嚟計數啦，蘇柏其實已經落後咗成7個圈，即係根本係冇得揮㗎。咁所以蘇柏而家嘅心理咧就係直情盤死啊無大害。總成績係排第12位啊，蘇柏而家。係啦，就算佢過埋佢都唔會進步到幾多噶啦。不過咧就係叫攞翻個安慰獎啦嚇，喺第2回合攞到個冠軍。係啦，即係攞翻個彩咁啊！即係而家為咗。不過身為職業車手咧，蘇柏咧將會希望呢個回合勝出攞翻個第1位咧，即係輸車都好好睇睇啊嘛。係啦，反為比亞拿咧就真係犀利，即係極度 professional，因為佢明知自己可以俾佢過咗，佢都係贏緊呢場賽事，但係仍然都唔係控制佢，同佢再嚟過。咁其實佢咁做咧，即係真係要有少少冒險啊，因為如果喺捧住杯爾嘅情下同佢撞我一齊撞咗出去咧，咁就肯定即係 Audi 啊黑起晒塊面。咁啊睇到咧喺呢一回合咧係喺總回合咧經過咗20圈之後嘅成績啊，比亞拿第1位啦，中斯第2位，而呢個古林咧係第3位。咁啊頭先咧講到呢個情況咧，其實以安全計咧，比亞拿其實比阿蘇柏過咗仲安全，係嘛？過咗佢慢慢。絕對係冇錯啦，因為後邊你一放咁遠，油車可以游到翻去啦。但反為喺前面唔同啊，下下俾你頂住喎。咁啊，下下個彎都有威脅喎，但係佢又唔制啊！佢真係嗰個鬥心好強啊！呢啲就係職業車手嘅本色，佢有信心自己一定每一個彎都做得到嘅，唔理隊唔隊住喺後邊，太跌到後鏡都唔俾你過啊！冇理由咁衰仔啦，俾你過真係。古林咧就做得最快嘅圈速啊，就2分30秒9。係啦，如果早啲做到啲圈速保持住一樣咧，咁就唔同講法啦，成個賽事。但係都唔夠呢個溫高雄喺第1回合嘅最快圈速啊，2分30秒1啊！咁啊，古林咧屬於呢個湯士車隊啊，揸頭碌車嘅。係啊，嗱，你睇到佢上緊嚟啦，咁亦都係超級高手之一嚟噶。啊，唔係，sorry，對唔住，呢個係中士嚟嘅，唔好意思。中士嚟嘅。咁中士嘅車係95年車嚟嘅，咁啊，即係性能方面咧，比起比亞拿嗰個奧迪咧就爭弱咗少少，因為副 engine 咧坐高咗啲，同埋冇褪得咁厚，重心啊冇咁好。咁湯士車隊架車嘅重心都非常設計唔同喎，同寶馬。咁我近距離一睇咧，佢個司機嘅駕駛座位咧比較近中間啲嘅喎。係因為點解咧？所有啲車手其實揸慣左軚車，但係喺所有跑道嚟講，右軚係着數啲嘅，因為每一條跑道咧都係轉右彎多啲嘅。咁所以如果你右軚嘅車手咧，就個車手坐喺右邊咧，嗰個車嘅重心咧接近喺右邊咧，咁轉右彎咧就好啲，左彎就差啲。所以右彎多嘅跑道當然自然係右軚車着數咯。咁啊，些微嘢左右軚都有影響嘅喎。係啊，咁事實上即係 DTM 嗰啲車咧，譬如Benz 啊、寶馬嗰啲咁咧，都有一套系統咧，將佢哋需要聚嗰啲圓咧可以移嚟移去嘅，跟個車身個 G-force 嚟變動嘅，淨嗰個圓睇住佢，重一聲喐咗去左邊，重一聲喐咗去右邊嘅，即係唔會變死力嗰啲嚇。係啦，冇錯，因為如果你擺正喺中間咧，你就即係蝕底咗少少，咁佢整個系統喐得嘅。
咁但係呢啲Class 2嘅賽例就唔容許咁做，原一定要上死。咁而家見到咧就係呢個5號嘅宗師啊，咁喺呢個回合咧佢係排緊第3位啊，咁啊同頭車2車爭好遠啊，同我哋蘇柏同埋比亞拿爭好遠，所以一路咧以為咧佢自己架車跑咁樣噶。後邊冇威脅，前邊又未必追到㗎啦嚇。前邊肯定追唔到啦，後邊亦都肯定追唔到佢喎，師傅。而家先見到古林咧係落嚟啊，咁啊經過咗呢個回合嘅經過9個圈咧，就比亞拿第1，蘇柏第2，宗師第3，古林第4。再睇翻頭1、2車啦，比亞拿有4區嘅奧迪，咁呢個4區前邊咧、後邊同埋中間咧總共有3個差速咁多，咁而中間咧就 Torsen Limited Slip， 咁啊呢個就係公佈嘅消息，但係實際上我知道佢哋其實中間係用咗個 Vista 級嘅。咁啊始終啊過唔到啊呢個蘇柏喺後邊都話。係一路而家喺度試緊，但係始終相距我覺得都係太遠咗少少。咁相對嚟講，如果喺直路寶馬嘅速度，有機會可能過到啊！呢個過到啊！哇！話口未完，可能直路真係過到。係啦！哇！俾人拿即刻上企圖追翻喎。葡京灣，蘇柏真係過咗咯，葡京灣嗰度。哇！啲葡京灣啲觀眾幾開心。哇！終於咧係講下話口未完，俾佢過咗。咁啊，比亞拿咧亦都順其自然啦，可以咁講啊。係啦，因為明顯咧，即係佢嘅車咧重咗成60幾 kg 之下咧，喺直路咧絕對唔夠啲寶馬快嘅。咁佢都冇必要去搏，因為如果萬一有咩事一冚大家出咗去嘅話咧，就變咗成場嘅賽事冇得贏啦。相反，而家係第2安全全翻去呢個回合咧，都已經係全場賽事嘅冠軍揸緊杯二啊！睇到個總成績咧，蘇柏就算搶上嚟，佢都係咧排緊第12位，冇變啊！反而而家仲輕鬆嘅心情啊，比亞拿係啦，咪走咯，慢慢俾佢走，贏佢成咁多秒數。而家其實總成績第2位嘅 Bradley Jones 即係佢自己奧迪嘅隊友，咁即係奧迪1、2位啊今次。哇！反而更加趣味性，而家就可以玩翻轉頭喎，俾翻壓力佢喎。懟下你先。係啦，明顯啲彎咧四驅車啦喺上面重山真係快好多，即係易控制好多。同你睇到個車佢唔使點喐，個軚係唔使點喐，揸定個軚係轉到。可能寶馬有少擠嚟擠去啊，點嚟點去啊，即係個車手要出盡晒渾身解數先可以操控得掂架車。咁賽事咧好快咧係接近完成階段㗎啦。喺呢個回合咧，形勢咧就逆轉咗。咁啊，蘇柏上咗嚟啦，比亞拿係第2位，但係總成績咧對比亞拿嚟講係完全冇影響啊。咁啊，而家欣賞翻比亞拿嘅內置攝影機啦，望下前邊啦。係啊，睇翻蘇柏直路就肯定唔夠寶馬快啦，冇辦法，咩重開完真係冇得傾。哇！你睇下蘇柏都出晒功力啊，尾都嚼一嚼甩咁滯。可能往後幾個高速彎嘅線位又貼近啲喎，貼住鐵欄走㗎咯喎。係啊，你最中意睇嗰啲啊！哇！睇下佢先，你一批出去幾犀利啊！真係唔得命又嚟啊！真係搏盡啦！最後一圈啦，咁啊頭2位車咧，最後一圈嘅賽事，咁啊翻嚟咧就完成呢個東望洋大賽嘅2場嘅賽事啦。咁啊，將嘅接近全澳門東望洋跑道最高速嘅彎啊，東方灣㗎咯。係啦，嗱，我哋睇下啦，直路葡京灣有冇機會先啦？爭得太遠，如果爭咁嘅距離，應該冇辦法埋都係 outbreak 佢㗎啦。第1回合咧就係溫高雄咧就係冠軍啊，咁啊第2回合咧就係呢個蘇柏啊，咁啊無獨有偶啊，好奇怪，兩個車手咧都係喺嗰個回合有得玩啫嚇，其餘咧就即係蘇柏第1回合就炒咗車，咁啊到第2回合就溫高雄炒咗車。咁兩架寶馬如果真係勝出啊，呢場嘅賽事贏咗2場冠軍都係要輸車喎。係啊，咁啊反為咧比亞拿咧就嚇。2場賽事咧，其實都係攞呢個第2位啊，咁啊搞掂啦。上松山呢段啦，咁啊再轉呢個左彎就接得你呢個車房。你望落咧，覺得架車寶馬真係喐多咗好多，即係無論個擺入啊、擺動啊、點啊等都多好多。奧迪真係好定，啲4驅真係冇得揮嘅。嗱，你睇入彎已經知啊，奧迪一 double brake 就順住過，反而寶馬咧一 double brake 要減指佢入去坐一坐。個車內攝影機，咁啊，因為內置攝影機有時咧會受到干擾啊，咁啊即係大家畫面咧睇到有少少嘅跳。係啦，反而喺外國平啲嘅跑道咧，就可以全條跑道都睇晒。同埋因為佢上山嗰段咧有啲樹可能係遮到個信號。係啊，樹嗰度我諗做啲鐵絲網啊，旁邊嗰啲啦。
咁啊第一、第二位，不過咧只不過係呢個回合嘅成績嚟㗎咋，咁啊總成績咧應該比亞拿咧就冇乜問題㗎啦，攞冠軍。咁而總亞軍咧呢個宗師咧亦都係主要睇就機會高啦，因為佢而家呢場賽事呢個排緊第3㗎，亦都有好長嘅領先優勢。咁以前不嬲咧，全天候4區咧就冇人攞嚟賽車，因為嫌佢要加重咗架車，要多個中間差速啊，多咗兩條 drive shaft 啊等等。咁啊，自從 GTR 即係開發咗全天候4區要嚟賽車贏晒之後咧，即係個個好多廠商都爭相製造即係全天候4區嘅賽車。科技進步冇得講㗎嚇。係啦。好啦，入埋呢個水浪灣咧，翻轉頭咧就係呢個格仔旗擺動啦。冇錯，咁咧就蘇柏咧喺呢個回合攞第一，而比亞拿咧係攞第2。咁啊，但係咧總成績咧就唔係喎嗱，頭先我哋見到咧係完全都未見到第3架車翻嚟，總成績咧就咧比亞拿咧係第1位，好，你依家咧第3架車冇錯啦，見到宗師啊。咁宗師呢場比賽如果係第3位過咗終點，應該總成績係上咗第2位。係啦，第2位啊！咁後邊咧紅色架車就古林啦，古林咧就係第4位啦，如果咪左手邊呢架車。咁喺總成績方面咧，古林咧就係排第3位㗎。咁而呢個蘇柏咧，雖然咧喺呢個回合攞第1，但係呢個總成績咧都係咧係排喺第12位。係啦，咁即係話咧，今次咧全天候4區嘅 Audi 咧就贏咗第1同第2位啦，包辦晒。咁啊喂，佢唔單止係贏呢個速度啊，係啦，贏呢下盤喎，夠穩喎。冇錯啦，好撞添啊，仲要夠定啊！咁啊第3位咧就俾 Toyota 攞咗。咁相反嚟講呢兩個回合分別贏得冠軍，即係最快嘅圈速等等啊，攞晒嗰兩個寶馬就一啲都攞唔到，真係好可惜啦。兩場冠軍就背道而馳嘅結果，係啦，都係要輸車啊。係啦，因為兩場賽事咧係加埋一齊嘅時間嚟計嘅。喂，但係蘇柏咧都好嘢喎，因為佢呢個回合咧，佢係出車嘅時候咧，嗰個排位係排到最後㗎。咁啊，雖然話中間有個混亂咧，佢可以貼緊咗啦，但係咧佢跟住再開始比賽咧，佢憑住一段直路咧係從咧幾後嘅位置啊追翻上嚟咧，追到去第2位啦。佢亦都有一個着數，就係有一次黃旗行咗成個圈，咁佢就可以咧，即係將嗰個距離咧就拉翻近好多。呢啊勝利之圈啊，係啦，個個喺度舒舒服服斬下燈添，好得閒啊！咁啊，蘇柏咧又好有鬥志嘅車手，咁啊係排尾二位出嚟嘅喎，咁啊追翻上頭位真係犀利。咁啊，沿途咧一路咧係好輝煌啊！真係好可惜，即係兩架第一個終點嘅車咧都冇辦法，即係贏到冠軍出嚟。即係有時啲嘢好巧啊！嗱，呢個就係大會嘅計分嘅方法啊，即係呢個規例嚟㗎。冇錯，好啦，咁啊呢場咧東望洋大賽咧就第2回合啊，贏翻個冠軍，但係由於喺第1回合咧撞個車啊，攞唔到嗰個名次，咁令到喺嗰個總成績方面咧，其實蘇柏啊最後嘅排名只係排喺12位。咁如果唔係咧，雲高樂喺第2回合起步咧，就係同嗰個比拉咧撞車，導致阿雲高樂啊退出比賽嘅話咧，今場賽事可以話係更加精彩添㗎。嗱，見到嘅總成績啦。